考完呢個校草啦嚇，跟住落嚟咧就到校花稍時間咧，到啲校花出嚟咧，到底頭先會唔會好似頭先阿 Samson 呢啲講得咁好咁樣咧嚇？跟住落嚟咧，稍後時間大家就會知道啦嚇。呢個時候有一位朋友咧出嚟同大家見面啦嚇，近排呢一首歌咧。我見到真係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我同佢講，喂，好聽喎，梗係啦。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聽就更加之有一個嘅感受啦嚇。好偉大啊！呢期有偉大學到呢位老虎入面嘅星光。Hello， 阿伯，我哋真係要影相啦，撞鞋啊！喂，識貨啊，衰鬼！擺明佢 marketing 做得好啦，係咪？俾曬啲行內人，死要你着鞋。梗唔係咁，即係靚嘅 ，OK。係靚啊靚。好啦嗱，今日嚟到啦，你好明顯你都係校草嚟㗎啦，以前。我係校草啊！你校草嚟㗎咪？唔係啊，唔係嘅。即係如果你校草嘅定義係通街都有同埋任人踐踏嘅話，我係。就係嗰隻嘅，做到嘅你係咪？咁你嚟以前學校，即係你會唔會都有諗過自己係校草之一咁樣嘅？冇諗過。有冇咁大諗頭啊？唔係，但係都真係有時啲人黐你線嘅時候，真係會諗呢啲嘢。好彩我好正常。好啦，嗱頭先我哋後台都見到你啲校草校花咁樣啦，表現如何啊？佢哋啲談吐。我比較中意有位叫做珠海陳冠希啊嘛。珠海陳冠希，你啲 friend 嚟㗎？係啦，我明。係因為我呢排同陳冠希係有少少問題，所以好熟啊，識好多嘢啊，知道好多嘢咁樣。係啦，見到佢都好似唔知點咁樣。好啦，咁有啲評語，有啲咩鼓勵説話可以鼓勵下佢哋咁樣咧？即係最緊要，即係我覺得參加校花校草得一個條件嘅啫。乜嘢咧？係學生啦。係咯。係咯，大家都係學生。咁你點做校花校草咧？咁一定要點咧？做學生一定要俾心機咩啊？俾心機啦！係咪？呢個成張頭交俾你好嘛？好，阿師傅哥。好啊，好啊。你就星星光。Very good, very good。好，唔該呢首歌係我特別為你而寫嘅。可能你而家唔知我講緊咩嘅，但係到你大個攞翻呢隻歌喺 CD 機度播，你會知道我為你做咗啲咩嘢。細路哥細個仲細得幾多年，唔好俾你嘅童年淨係充滿考試同測驗。望下個天咁好天，去下海邊，因為到你大個就會忘記乜嘢係大自然。做學生要爭取時間，有幾多功課做都好閒，唔使喊。當你正式上班，先知道乜嘢叫慘。原來做功課好簡單，做人好難。唔好怪你學校好似好煩嗰幾個先生，因為冇一個先生係可以煩得過你老闆。唔好介意嘅缺點只係小事，操行分就係玩緊迷你版嘅辦公室政治。唔好笑你同學仔，因為佢將來可能係同你做一世嘅兄弟啊！順便一提。千祈唔好食煙，點解？因為你想像唔到佢有幾難戒。寫俾你呢隻歌，將所有我經過我做錯，咪學我再做錯，因此我寫俾你呢隻歌，想當你跌低過、挫敗過，有力再去突破。大多幾歲，你會想揾翻個情侶，老土啲講一句，唔係有心就唔好追佢。你諗下佢流嘅眼淚，傷害佢，將來佢唔再相信愛，你仲點過意得去？愛情係好玩，但係唔好玩愛情。你一個唔小心，可能會影響佢一世人。我係過來人，我做錯，咪學我再做錯。係噃。記住飲酒唔好飲咁多，尤其是有杯着晒火，一定要朋友幫下拖。貓到瞓低都冇乜所謂，最怕起身喺隔離見到個好似我咁嘅男仔，你就知道乜嘢係蝕底。唔好隨便同人發生關係，或者話前事不提，都係另一種虛偽。因為我始終認為你老公都唔想知道佢有咁多襟兄弟啊！寫俾你呢隻歌，將所有我經過我做錯，咪學我再做錯，因此我多謝寫俾你呢隻歌，想當你跌低過、挫敗過，有力再去突破。講到想講嘅都講過，需要分享我分享過，你始終會離開我。每人都有名，每人都有姓，出世嗰一日就係最好嘅身份證明。每人都有名，每人都有姓，出世嗰一刻就係上天對你嘅肯定。寫俾你呢隻歌，將所有我經過我做錯，咪學我
再做錯，因此我寫俾你呢隻歌，想當你跌低過、挫敗過，有力再去突破。多謝大家。我唔知點解見到高豪正，我覺得呢首歌好鬼似你嗰啲歌嚟嘅。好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多謝陳少君，俾啲掌聲先啦！